唔係啊，低波嚟㗎。呢冇 box 㗎，box 入嚟。咩推場啊？咁就投手。啊，講好咗條件嘅，講好咗呢度。呢個得，放鬆啲就得啦，放鬆。冇啦咁多。佢咧拉到 OK 㗎，OK。幫我見識下。見識唔到。呢個。輕鬆啲啊！未得啊，好少啊。哇！咩嚟呢個？歪曬㗎。呢個你企唔穩啊，師傅？三球啊！喂，太扭啦！新投手。太扭啦！唔要呢個。換咗投手啊？係啊。你想做咩啊？咁樣？你係即係成個你點講咧？你都去暴力分開佢好難搞搞喎，師傅。咁咧，你見到個波咧，你就係出棍啦。係啦，你應該你打翻個咪叫呢啲威嘅波，大約你過去。但係咧，喂，其實啱喎，小分。好大喎，呢隻波嚟㗎。好慢。食先啦。我就算俾個好慢嘅波你咧，其實你諗下就係你究竟係拋波定咩嘅啫？你唔好諗到咁多。食先。拋波嘅你知喺邊度？咁你咪打落去嗰個位物係啦，同埋記住打嘅時候咧，你一係就唔出棍，你一係就全出棍，明唔明啊？我收咁就冇用㗎，你打到位。咪咯，我練習咧，我上去打咧就好撚勁喎。係啊，非常。溫單啊！好用力。係啊，溫單。啊，就算溫單，嚟俾個。好過你啦，收下咁樣打咧，突然間打中個波都好咧，都冇用㗎。波長啊呢個。但係喺 two strike 嘅時候，當然以亨做個波為主啦。但係頭先有幾球偷咗啊！收啊！佢捲咗翻嚟收啊！你個啱就佢偷咗，你要行上嚟啊！唔係有 fast ball 咧，其實。但係咧，第三之後兩個 strike 嘅時候咧，我出個，我出個。冇問題啦依家。我要亨中個波。溫步。佢頭先嗰球咧，拉到佢嗰球咧，我就擺明係陰嚟。其實你覺得唔啱放鬆啲嘅標啊，呢度你要係會出，所以我就俾啲抽曬嘅波嚟，請你就算平咗都打唔到。但我頭兩個啊，我係特登俾你打，但係你就係就住就住力你唔打，咁唔使睇啦，就㗎啦都係。變咗就打唔到㗎。你就住好輕力咁樣咧，你反而啲咁樣你咪打唔到㗎。你正常咁樣幫落去就得㗎。啱個波。放我哋先。諗翻我 hit 啊！諗翻我 hit。都唔夠打。嚇？佢都唔夠膽打。向前得㗎。咁係你哋嗰度。JP 啊。你放心打落得㗎啦。哇！好嘢勁，咁你都揮到。係啦，你一係你就唔好出，一出就用力打。喂，揈咗啊！我哋先啦。疏。3-1。我已經唔關事啊，揈咗定係計好球。唔係啊，揈咗。唔係啊，冇聲冇咗。Go。OK。好得，走得。你俾刻意用力住。你俾曬啲啊4啊7啊佢得㗎啦。順下動作先。啤埋啊啤埋二壘。哇！我行咗。冇啊！溫步。差少少。係有邊個 ？Harry，我多個。我多個你上翻去啦。我正㗎嘛。好。哇！
打到我就會頭先已經慢慢嚟嘅，唔急嘅唔急，做翻節奏先。好好波！喂，好嘢，拉埋好嘢。喂，好波好波好波。打埋。嗰個雙立標呢波，魔王咪出咯。咩啊？溫山啊嘛。係啊。係啊，啱啊。走出聲睇唔到啊！啊，波喂。唔使刻意用力嘅隻手，好似平時咁 swing 出嚟得㗎啦。集中呢度先，集中呢度嘅要。因為下半身係啱㗎嚇，隻腳係啱㗎，腰啱㗎。係啦。啊，上嚟。手指頭用多啲力，個波要撳出嚟嘅。2 and 1。OK 啊，啱嗰球好好啊，呢球。差唔多啦，真係嘛。Super。延批繼續。佢要車架 catch 掉低啊，唔好掉到咁多啊。佢掉到嘅條友，飛多兩個啦。喂，手小心！唔好受傷啊！冇事，踩鐵車。係副卡。進幫啊，冇辦法。唔係啊，睇唔到喎，好光。副卡。OK 啊，好 keep 住，睇走啊，睇走。啊。有邊個啊？仲有邊個？標哥去 YPO 呢啲入嚟啊！我哋啊，一嚟啊 ，every。喂，又係你啊？我未有身喎，唔可以過身咯。係咯。冇啦咩？標哥有，YPO 啦。有嘅應該。咩啊？冇啊，3個咯。 3個咯。得㗎嘛？係得㗎。3個。OK 啊？我就咁啊，我批波。混蛋批波。近齊啊！要 double，我標好嘛？我標。咩啊？佢出去就邊個咯？唔使諗波要佢。溫波。好球哦，溫溫。好波溫帥。Two balls to strike. 手分啊！好。
out。係咯，係啊，點都走啊喂！三秒老土啦之後。點都逼佢啊嘛，引佢傳嚟啊嘛。玩嘢啊！兩個。擺前隻手啊！都衰。拉姐有咩啊？冇跑。你阻止 FC 乜嘢One more to try。喂 ，OK。再你翻嚟咯，都得。你咁我落場啦，你話？我出場。出場都得㗎。我任換㗎嘛呢個。係啊，本身都得嘅真係。先發嚟㗎嘛。標啊！你落到頭手板咧，就係另一個方。冇錯啊！你落到去咧，你就好刻意用上身嚟。咁個波咧，你就成日都控制唔到啊。同埋咧，柏安三女啊！我仲未度好啊 ，sorry。慢慢諗先。俾佢落，你係快就快，你係慢就慢，你用力嘅練習都用。但係咧，而家咧你俾我覺感嘅就係你上身太用力，你上身太大，反而咧你下半身做得啱嘅。但係咧點解會落地咧？因為你好刻意好大咁樣，個波就唔使嗱成個掉咧，其實你想個波出咗着腳衫，你真啲力唔到嘅，手嗰度打係推你都撳咗佢咧，個波頭先我掉快幾啲，你見我都係好想知點解嘅？邊個？係喎。邊個企？真係冇嘢。但係你唔使話我企到上頭手板啦，我就好不刻意咁樣用力，咁你成個動作都唔啱。而家又係有陣時咩咧？你掉嘅時候咧，有陣時嗱你經常你成個標平咁噶嘛，啲人咁樣去噶嘛。你有陣時咧停到呢度咧，你都未轉，都未轉，係啊。或者有陣時咧，你下邊咧就會轉波，點解唔係你掉嗰個波？頭先你掉嗰個波。係冇可能掉到咁多個喎，應該都係喺打者都要，即係明唔明啊？你所以咧頭先講咧，唔使佢刻意大力單梯，唔係留翻個啦。係啦，你係要俾啲分量，你嗰你要哇 fuck 又唔係用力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好難上到去嘅時候咧。OK，起碼。下邊我第一次接。你 feel 冇？喂，你什麼啊？你 feel 屁啊？有個人嚟嚟。得嘅，你可以啦，啱唔啱？如果揾一個左優嚟，你就嚇，咁多我呢個 friend 講。
喂，點解唔俾啊？喂， Kenny 去啊 ，Kenny 去啊 ，Kenny 啦。點解唔俾索斯去打翻啦？但係個問題，你一直係咁，應該水平落場。又就住上邊又。唔係啊，邊個打開索斯噶嘛？你就掉極。係要咯，嚇？佢打索士啊？唔係啊，講西人啊，頭先你見我爆俾人見到啊嘛。掉幾個我咪係到三個啦，係。咁啊照咁樣掉。遊機咯。使你。係啊係，轉咗啊轉咗啊。好啦，跟住你咪就。三六喎，5六喎，5六喎。發覺大力咗，我又收力；收力咗，我又大力。跟住你咪變咗。唔係啊，俾佢練下波。得得。嚟咯，全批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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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最後咧喺上面選擇係我收力嘅，我哋嗰個我都可以收力，就唔好你成日去邊啦。過來，我淨係要翻我個方嘅。揾波。睇波出啊！我咪用翻聽力個方嘅，唔好理佢邊。總之我要留意係咩咧？加力嘅。呢個搭喺邊？我自腰啦，出手啱唔啱啊？我呢幾排你問我當係啲環繞身嗰個技術，我就係要掟翻我頭先就呢個呢個環球去揾翻。睇波出啊！睇波出！我突喺度，會唔會我上身要大力咗咧？嗱，頭先講收力，我走啦。都可以，即係都可以令到你用呢四個嘅環球去加速翻。如果你唔利用呢四個嘅話咧，你一定係正常，呢個翻不同嘅。我以前知道揾波。壓力都會㗎，得嘅話，話你嗰個你夾硬收力啊，咩都即任何投手都會有時間順嘅時候你就放。頭先嗰個有冇衰啊？拉埋你覺得多定衰啊？黃溫溫。好衰人㗎！好啦，10條手指個表係會甩手，全部嘢打翻轉。個波溫水。係啦，就嚟呢先，係啦，千祈唔好諗錯。睇波出啊！攞先攞先。但係你呢下嘢咧，你個智力咧，哇！你咁又快。係啊！小波出水。好大啊！細收你。咁你先攞先翻嘅。如果呢個有個動作，我又諗住快轉翻自己個動作，又想有揮嘅話咧，係小波出水。咁你不如放其實。睇波出啊！快轉翻自己個動作，你花先得翻。好啊。邊個打嘅？佢放手啊，都 OK 啊，攞啊攞！千祈唔好輕鬆輕鬆。你問我最簡單嘅，有手機嘅。你練習嘅時候，叫你啲隊友仔定一定。你叫啲隊友仔喺死球嘅時候，你又考下你就會睇到自己。咁噃。講你話唔係好準嘅動作係乜嘢？你明唔明？明啊！明唔明啊？拍片自己睇翻，係啦，因為睇住條罅啊！喂，睇波，睇波，睇波！波水啊，唔係啊，科波嚟㗎。溫。OK 啊，識佢快。好，其實。穩當。穩啊！高啦！高啦係嘛？華生。嚇？高啊！你咁 Q 高？啊，溫波。歐波啊？咩衰啊你㗎？你講啊，你歐波。唔係啊，你揀啊，波係衰。咁梗係細啦。哦咁啊好，溫衰。我睇唔到啊，波衰。哇！嚟，two base。好波險嘅，謙哥。
好水啊！衰啊！好水！揾大㗎西蘇，你唔揾打係你問題。好衰！呢個好啦已經。揾把開心。應該衰波俾你啊！哇！死！One ball to strike。係不死啊，師兄！ strike out。到啊！到啊！要呢個。好大個西裝啊！好大個西裝。拜拜。One side。你俾 round 啊？我冇俾嘢。唔係呢個咪你要多啲衰。喂，衰啊！你問我梗係衰㗎。我睇唔到啊，周西。哇！呢個國民嗰啲啊，揾把周西。好吧。好大個西裝，好大個西裝。咩？下次唔瞓覺打波啦。喂，有波！喂，踩佢，踩上，踩上！我錯啊，做好，做好。做好，做好。多人在。揾把。多把。驚你嘅保衞保女啊！記得。波啊！有啊，呢度咯。有攞到。哇！easy 前咗啦呢邊。嚇？有拉咩彈啊？唔使啦，打啦，係咁打。嚇！哇！係衰啊！都衰。哇！你咧？你講。我梗係有，你問我。再俾分手。俾打一個，俾打一個。哦，俾佢打一個喎。打一個，快啊！好大個西裝。哇！3就不使。OK 啊，OK 啊。
發依家係 Amy 落我投手，兼仔過嚟報咗個三個落緊大波。我三個都俾新仔玩過。哇，Thomas 啊！好快，出晒嚟先，出晒嚟先。打緊錯咗啊喂！出嚟啦，啲新仔。新仔出晒嚟先。啱換咗邊個出嚟㗎？咗你。你同你係咪？講咩啊？你係個 Ophir 啊？我 OK 啊。係啊。你守咩位㗎平時 ？left 咁嘅 left 啊？跟住守個位。之後 Avery 守咩位啊平時？我哋冇咩？你守你中意邊個啫？我中間或者右邊都得。left 啊？呢啲中間咧，係咩？緊要啦，最緊要係病裝入去。所以我哋見到啲波都係掉中間嘅。係兩支啊，即係支啊。我哋之後守進攻搞掂。呢啲手法，sorry 呢啲，sorry 手語係啲。你嗰個包啊？呢啲咧就係老茶。係啦，哇！自然揾到喎。喂，波西，但係佢哋一個揼。係啊。有啊，差唔多啦。我45啊。嚇？你45嘅咩？你決定啊，波定雙？咁咩？你爭唔多嘅咩？真係自然。你遲咁多入邊嘅咩？係啊。因為我嗰時唔係好識嗰隻要。唔係啊，我之前留個班啊，跟住即係讀 IB 啊，即係好似之前入。好似係睇少啊你。你有冇聽呢球？加油！睇到啊！你企得近死嘅大佬啊！我做乜叫佢換？喂嚟啊喂！好出咁樣，出手。拉屎啊拉屎啊！喂，boy boy。係啊，我哋試過嚟俾啲執得㗎。唔係啊，你 K 仔幫我睇出㗎。要咩？好啊。但我記唔到喎。我記。有啲 style 咩 style 都有嘅，有啲係咁樣嘅喎。我見到中東嗰啲人咧係唔使叫喎，咁樣一嘢就好似衫咁樣西過去喎，可以。係好快嘅，大佬。係啊，我睇嗰片。好啊。波。咦，我打瞓喎。咁波。小波。好波。呢個溫上。佢走得。未用力啊！唔該。OK 吧。多啊。
波咁高啊呢個。波拖啊！屌！呢個過分咗啲喎。波！哇！仲未得啊，3個。一樣啫，一樣。都係一樣嘅，你係要掉落去度。喂 ，no out！好啊。喂，守唔守分啊？守唔守分啊？喂，又係你啊！準備啦！大咗啦！守分！第萬！喂，紅中！自己解決。白。但係同埋升係慢嘅情況。係啦。OK。喂，好波！哇！爭啲以為捉我已經飆花嘅真係。下咩咧？冷啲。下咩咧？1啦。係要。有冇人啊？後邊嗰啲咪打咯。冇棍啊！呢個頭頭掉人嘅，吊住啲燈棍啦。100。哇！呢個用力唔撚講嘅，屌差啲俾你掟撚死。而家同頭先喺出邊睇嘅唔同。呢球咁認真嘅，你知啊？係，都晒。我屌！我頭先嗰啲扮㗎。One ball to strike。盡量打啊！轉腰。哇！卜啊！咁樣冧落嚟，突啊嘛！咩唔俾就輸出。Full count。
哇！仆街！What？頭上飛過。見到啊！都係好嘅。有得嚟嘅，有得嚟。係咪撈單喎？都係。又嚟俾我打聲。話我拋心口喎呢個。好嘅，好嘅。繼續，冇人入分我計唔到啊！冇問題嘅。啱啊，合入去，攞隻手。好，撈單。乖乖。OK 啊，OK 啊。好難捉摸啊！嗰度。我嘅。OK。我中過。One out。溫單嘅咋嚇，撈實啦你哋，剔大啲啦嚇。翻佢唔使咁急啊，都要剔呢。落地走啊！落地走啊！快步唔好亂走，識得個勾㗎。哇！呢支嘢真係就入喎。Ball two。Nice。講翻上嚟。有快有慢啊！有快有慢啊！係 3-1。副緊。隻揀嘢，師傅。俾埋。落地走。哇！勁喎，都打好縮啊！哇！你都幾叻，我有運啊！對運。哇！科博。咩啊？波？靚嘅呢個靚。即係咩啊？係。係波。啊，1more one side。哇！好撚好彩。哎呀！科博。